上下。好嚟，升技能同埋全部撳一下，箭嘴撳一下，買裝備撳呢個，就有推薦嘅，建議跟住佢其中一個。咁啊，中間咯，行得快啲，冇咁易死，連續撳兩下，一二，咁啊交叉啦，你買咗啦，跟住入呢個坡土，右掣係啦，左掣係打交啊，武功。對面龍門啊，唔好行過去，褪翻後，褪翻後，褪翻後。對面揀條魚啊，咁你有優勢嘅，你可以左手都一齊喐埋啦。你啱啱升級完啲技能咧，求其掉一招出去啦。掉撳 W 係啦，E 都掉埋。褪後啊，褪後。右鍵係打嘅，走。打同埋行路咯，或者行路。唔使咁阻滯㗎啦，而家。即係撳一下佢哋自己行。咦，我咪要回塔先可以回？咩啊？我咪要回塔先可以回？冇得回血㗎啦，你要食補包咯，你撳 tab 咯。你見唔見到上面最頂咧，咪有個綠色嘅加嘅？咁啊，仲有20秒你就可以回血咯。要食補包。即係好等啊！係要等。呢段時間望一望個技能講咩不如？唔係啊，佢要俾人打先望一望佢。呢個就係轉形態啊 ，Q 係冇傷害嘅本身。咁 W 就係有傷害嘅，就會減佢速。E 就係鉗住佢，有個陷阱，佢踩落去就會喐唔到。我可以去食個補血包啊！咁食完就可以打佢咯。係啦，左右手一齊撳，左右手一齊撳。我死啊！咁呢段時間都可以有錢就買下裝啦。你撳兩下佢會有個比較抵嘅，下邊呢個，你滑雪兒呢邊啦。係啊，可以撳兩下去買。咁啊入多次啦，入去呢度，唔使行咁耐啦。咁有啲冰嗰啲咪清咗佢先咯，可以開個 Q 係範圍模式，係啦。我可以係咁撳多次咧就係單一模式，第二次藍色 logo 就係範圍模式。shotgun 清冰好快啊！咁你打人就轉翻單人模式都得嘅。係咪近距離先？哇，好有用！你進階啲可以，佢食咗。係啊，佢咬你咯。跟住再扣血。記得拉一拉距離喎。係啦，褪後跟住係啦，咁啊冇咁快死啦。原來佢啲兵仔唔都係計嘅。佢有大技都有大技嘅咯喎。喂，就嚟殺佢！兩波。升大技。呢招大就係一個火箭炮，向前射嘅火箭炮，可以食㗎啦。係邊啊？後邊。即係佢幫咗就會喺某個點。固定嘅位啊，佢唔會周圍走。呢個可以食啦。抌佢呢一度，執多粒先。係咯。好。你嘅評價就係好核突，但係好勁。接住買住個左手。3半，好，咁你大概知道4秒係咩概念啦。褪後。得。進階啲啊，行一步飛一下。你熟啲你就可以一路行一路射㗎啦。避唔到。買裝備。越嚟越勁㗎啦，你可以買高啲係咯。我角色叫咩名？呢個角色叫咩？吉恩羅斯，或者叫 Jeans 啦，英文名 Jeans。哇，唔得喎！有好多兵打你啊！
走手。打佢一招嘅時候，呢就要射手要拉扯。回城冇得補血噶喎，而家等，你只可以靠補血包去回血。但我冇理由上去送啊嘛。你手長啊嘛，你唔使驚㗎。你打佢少少傷害，跟住就拉佢後面。打一下又走一下咪得。你要小心佢條脷，佢伸脷又記得。食你個補血包咯。你而家咪9呢嘅，係，即係代表你可以升多4下技能。即係你撳下邊個箭嘴就係啦，係啦。通常佢遠啲咧，就用 W 去透佢血，因為 W 個範圍好遠嘅，跟住再用 E 擺夾，最後就用 Q 去打佢。哇！咩事啊？你閃咗去前面。我 R 係閃。哦，你想撳 R 通常係佢得翻幾格血你先開。哦，冇攞嚟賣。係攞嚟收頭。叫咩嚟？咁啊，繼續買裝。應該就係夠打啦。嗱，最重點就係唔好俾個條魚埋到你身，你要發揮你遠嘅威力。呢個貓咪咯，呢個都係男，呢隻 Lulu 位嘅。佢會用方法嚟貼你身嘅，因為咩壓力？清快可以轉個大炮毛。啲微我隻鬼啊！我有機會。有啲微我試過，應該微我試啊呢個。但係呢個係壓力係嗰啲點解？唔係啊，微我先都係咁樣。你自己玩過，你自己玩過你。都叫我又招啊！屌你又教你參加啊！好健康。哇！埋到你身咯！有補血包啊嘛，你 miss 咗。其實我撳住係咪就行㗎？你撳實都得㗎。哦。你可以轉圈都得㗎 ，smooth 啲㗎都。有咩技啊？用咩技啦？唔好留啊！哇！好放心啊你。你俾佢貼到落身啊！幫佢買少少裝備啊！我哋打突佢啊！我哋。我哋唔好買呢件啊！呢件咧係打嗰啲脆皮用。我哋買呢件啦。唔係呢個打 percent 傷啊！即係佢越口血咧，我哋打佢就越痛。揾牛王者呢件。我仲晚晚都落去㗎咁樣。我聽到個技能好驚喎。你高兩呢啊！我聽到佢話打 pass 好恐怖。我哋10分鐘之後咧就會有呢一個 KOL 同大家互動嘅比賽環節啦，同埋我哋呢個標點賽嘅頒獎環節嘅。咁10分鐘之後，如果你想同我哋中埋 roll 啦，有交流同埋玩遊戲咧，會送禮物俾大家㗎。咁我哋一齊嚟話咧，你喺10分鐘之後咧嚟到我哋嘅 PL 環節一度啦。對，對吧？
即刻打嘢啫。呢個即刻秒殺。幾好幾好，有 feel。但係佢係有手機版嘅，係嘛？有手機嘅。呢個係啊。有啊，有手機版啊，不過有少少唔同，根據翻手機嘅情況。咁係打15分鐘咁樣，咩15分鐘啊？即係我要拆佢塔先贏，係嘛？係啊，要打到主寶爆先贏咯，所以冇話幾多分鐘就完咯。係啊，路過啲寶血包全部舐晒佢啦。冇。你有夾㗎嘛，可以放喺你腳底㗎嘛。放太遠，係啦，咁樣咪要兜咯佢。太親佢。我 R 係可以圍電㗎嘛，係嘛？ R 技係放個大炮出去嘅啫，即係射一下。係啊，射一下就冇。所以我先話收頭啊嘛，因為你對滿血嘅冇乜用。你哋嗰個 LOL 原則越醜嘅越勁。哇！咩嚟㗎？多啲利用個夾去限制佢走位咯。呢個係 Faker 有玩到嘅。係啊 ，LOL 咯，出咗好多年㗎啦。係啦，用技能啦，唔使留，唔使留。哇！點解會哦？你攬乜鬼哇！大鑊，冇，好你可以撳 tab 望下佢咩裝嘅都，雖然睇唔明，但係佢有2件大裝啊！而家你有2件半啊！你嗨過去，你打開之後鼠標嗨過去，你可以睇到佢大概咩嚟㗎？唔使睇㗎，睇唔明㗎啦都，快啲打佢，唔好俾佢插塔，佢原地啊，唔好俾佢走啊！你識塔啊！好。買嘢嘛？係喎，買嘢喎。可以買嗰啲嚟。新手對新手啊！OK 啦，有得打下唔係俾人撳住砌。一路行一路清兵啊嘛，清下兵。你唔清兵咧，佢啲兵入唔到個塔度㗎。我揸執豬先。然後就上去執咗個寶血。咁你路過都可以打下兵嘅，有啲再勁啲咪行一步打下咯。但係我就唔使撞撳啦，我咁樣嗨一下咁樣。係啊，嗨完跟住又嗨落個地度咪得咯。係啊，嗨落個冰度，跟住又嗨落個地，跟住係咁交換咁。哇！死啦！因為你行路同埋打人係同一個掣嚟㗎嘛。係啊，大技冇乜用嘅，要收頭。唔係我見有啊，用技能，掉過咗龍添。會舐你啦，係啦。
係就係玩走位啦呢啲。走位啊，走位啊！